咩事啊？係你上個2萬咁好似開播賣到嗰種係做乜個高貼啊？我一下我唔記得到。石墨烯治療貼。你哋攞個黑膏治療貼過嚟，係咪個黑膏治療貼啊？係，即係咪係邊種就適應個腰間盤突出？呢一隻，但係呢一隻好快冇得賣啦。因為咧上唔到架，因為太平啦。因為呢個咧係同醫某院掛鈎嘅。如果直播間嘅朋友仔條腰骨有毛病嘅，啲地方堅周周有毛病嘅，你可以去買。我哋一盒咧有6片，我可以俾你試3片。因為佢入邊有石墨烯，佢實掂水嘅，好用嘅。石墨烯啊，一下我唔記得咗。係啊，所以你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有幾多人要買嗱？佢入邊真係有黑皮膏藥嚟噶，係真係有黑皮膏藥嚟噶，而且佢可以有燈啊，有用嘅燈嘅時候咧，佢可以直接咧佢着燈噶，攞個燈管過去直接着燈噶，因為佢入邊有石墨烯。佢有石墨烯層嚟嘅，跟住我用過嗰個盒呢就同你嘅唔一樣嘅，我就想試下你嘅睇。呢一盒更加好啊，叔！呢一盒更加好，你用嘅係紅色嘅，但係紅色嘅咧佢比唔上呢個嘅效果嘅。咁我哋個零銀錢要呢個效果，佢係非常之好嘅。阿梁仔，你幫我睇睇係咪剩翻37份？如果係嘅，上埋佢，後邊上唔到啊，後邊係上唔到呢個類目噶，以後上唔到呢一種啊。剩翻35啊！哦，剩翻35份，俾人哋拍咗3份，而家俾人哋拍咗3份。阿叔你係咪拍啊？咦，左鳩住晒，我賣其他啲先。係，採第幾連接啊？第1號連接冇啊，冇魚油啊！阿梁仔，你回關2月22號嗰個啊，佢要買魚油嚇。好嘅。魚油都上唔到直播間啊，而家魚油都上唔到啊，所以你要買嘅你私聊啊。咁然之後咧，你買呢個乜嘢啊？我有一支海參胎，仲需要食嗎？我每日飲一支海參胎，海參仲需要食嗎？你可以食，可以唔食都得噶啦，因為我哋個海參胎係非常之好嘅。嗱，新鮮嘅蟲草咧係5月份先至有，而家冇噶吓，而家冇嘅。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蟲蟲係唔係好靚仔？可以可以黑枸杞啊？咩蟲蟲唔係好靚仔係咩意思啊？咩意思啊？唔係好靚仔係咩意思啊？藥膏剩翻幾多份啊？阿梁仔，你幫我睇睇。好靚仔係咩意思啊？點解藥膏剩翻幾多份啊？阿梁仔，我落咗單啦，小燕姐。哦，你落咗單係咪？你落咗單嘅就算數啦，我放翻你落去吓。落咗1份個單，試下。哦，咁好啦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咧就放你落去。你之前問白大褂、海參胎，我等下先講海參胎啊。嗱，剩翻10幾份啦，阿梁仔剩翻14份係咪？佢好好用噶，有冇人用過？我呢個有冇人用過？佢會等下佢會發熱噶，然之後咧佢會物理咁樣去滲透到落去邊度啊？滲透到落去我哋啲骨嗰度啊！我哋平時食止某痛某藥某咧，佢係副作用好大嘅。但係我呢個咧唔係噶，我呢個係石墨烯嚟噶。人哋有啲骨啊骨乜嘢 can 啊吓，咁佢就直接咧會用石墨烯嘅。咁我呢個咧有石墨烯嘅含量，佢一啲啲咧就會好貴噶啦。如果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有腰間椎盤嘅，你一定要試下。因為我哋唔係講少嘅。咁樣嘅膏藥咧，佢係唔導電嘅，但係咧我哋成塊咧全部個鋪滿晒都有石墨烯，所以咧我哋先至可以成塊可以做到導電嘅作用嘅啫。剩翻10份咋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唔係呃你噶，佢真係好好啊！我賣完呢個石墨烯咧，我先至上其他產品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唔係同你講笑，因為石墨烯咧後邊賣唔到啊，可能咧年初8咧佢就賣唔到啦。